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技術課堂，我係 Ivan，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咁上一堂咧，同大家講到喺橫盤嘅時候嘅量能機會。再前面咧就同大家講上升趨勢當中嘅，今日肯定係講到下跌當中噶啦。咁大家都睇到啦。咁喺下跌當中，佢嘅成交量、變態量同埋常態量係點樣睇嘅咧？咁我哋呢一堂就同大家嚟講翻呢個問題。上一堂當中同大家講啦，喺下跌當中就同大家總結咗啦，就係無論你嘅量係有定冇都唔重要，重要嘅係話你得你又得，話你唔得就唔得，唔服唔得。對於大家嚟講，你覺得究竟得唔得咧？就真係唔得。咁唔得咁，你都要話俾我聽點解佢唔得先得噶。雖然我都知道佢唔係好得，但係你要話俾我聽我點解唔得，我要親眼見到佢點樣唔得。好。接落嚟仲俾大家睇下點解佢唔得。下跌趨勢喺下跌嘅趨勢當中咧，咁一樣都會有變態量。所謂變態量即係量突然間放大啊。咁跌勢當中嘅量能潮咧就一波比一波低嘅。正常嚟講係一波比一波低嘅。咁大家理解點解一波會比一波低嘅咧？跌勢喎，跌勢量當中點解一波會比一波低咧？點解啊？咁梗係啦，唔通一波比一波大咩？咁啦，呢度100蚊跌到80蚊，再跌到60蚊，再跌翻40蚊。咁你100蚊跌翻80蚊啊，個量會比較大啲，因為好多人諗住唔玩啦依家蝕得唔算好多咁走啦。從80跌到60嘅時候，斬倉嘅人多唔多啊？咁個量係咪應該越嚟越細啊？咁如果從100去翻，從60去翻40呢個位嘅時候，咁買嘅人係咪仲加少咧？所以你一定要明白，跌勢當中咧個成交量99%都係屬於一波比一波低嘅。大家一定要明白下點解會低，因為價格越嚟越低，所以想去止損嘅人越嚟越少。大部分人去到呢度咧，你嘅心理嘅狀態大概係點咧？心理狀態就由100跌到80，你心理狀態就唔驚嘅，技術性調整。驚咩咧？當80又去翻60嘅時候，有問題啦，呢次點算？我係咪應該等佢反翻少少咁即時走人啦？咁跌到40嘅時候，你係咩諗法啊？你諗法就冇所謂啦，都已經跌成咁啦，係嘛？冇所謂啦，咪就咁咯，攞住先啦。嗱，人就係咁啦，一步一步咁，你就會去到最尾，你就成為股東。點解你會成為股東啊？你買住你成為股東啦，點解咧？因為你一直被套死晒，咁你會變股東咯。所以由人性嘅角度咧，越跌越少人買。咁喺跌嘅時候，咁你會話咁係少人買嘅，點解會冇人買咧？咁人性都係咁噶啦。你諗下，以前啲樓價砰砰升嘅時候，咪大家又爭住去買，越買又越高。等樓價跌嘅時候，你會唔會去買啊？你會發覺樓價冚聲跌嘅時候，結果係冇人買噶。人性就係咁啦。所以由呢個角度嚟睇，咁股市一開始講過啦，股市當中你嘅對手唔係隻股票，亦唔係嗰條 K 線，你嘅對手係人嚟噶嘛。咁大家都係人，你係點諗，咁佢都係點諗啊？睇邊個諗得掂啊？係咪好容易理解？各位好啊。咁下跌趨勢當中量能潮一波應該比一波低啊。如果後量超過前量咧，咁兩個字形容就撲街吓。如果係後量超過前量，咁後面會殺得更加犀利。點解咧？大家有冇諗過點解啊？你冇同我講冇得解，凡事都係有得解嘅。喺技術分析呢個方面，只要係 Ivan 到場嘅地方，我一定會俾大家一個最重要嘅一個點，亦都係以後 Ivan 最重要一個特點，就係凡事都要講點解，而且呢個點解係非常之確定嘅，唔會同你講呢個點解就大概係咁啦，應該係咁樣，唔好嘅，我會話俾你聽係咁就係咁以後大家就知啦。咁點解咧？頭先個問題，大家諗下喺下跌嘅過程當中，頭先講咗啦，賣嘅人越嚟越少，唔買嘅人唔會買，咁突然間放量，咁點解？咁梗係除咗主力
冇人啦。咁主力想嚟做咩啊？主力突然間喺呢度買賣咁多，你估佢想做咩咧？佢無非係想，梗係想你哋接盤啦。咁如果唔係，佢仲想邊樣咧？就係要接盤。咁接盤嘅時候，個成交量一定會大。咁成交量點解會大？因為佢會拉升。佢用少量嘅籌碼嚟拉升個股價，等睇唔清情況嘅、唔識技術分析嘅人去接盤，咁佢可以放晒啲籌碼出嚟。等我都放晒啦，咁個股價仲唔跌？啊，唔通等你過年咩？係咪？係咪好簡單啊？簡單易明白。好，如果放量咧係唔可以令到股價回升嘅，放量講到底咧，有可能有人抄底，但係最多嘅最大嘅可能性係主力嘅誘多手段，為咗更加多嘅人企喺個山頂上面，所以一定要注意㗎吓。好啦，咁跌勢咧，咁喺下跌當中頭先講咗啦，量大唔得啦，而家講翻量細嘅。咁如果跌勢當中遇到個量咧係非常之細嘅時候咧，咁有即刻止跌嘅功效，但係無量嗰種咧，咁另當別論啦。咁我講大概率嘅事情吓。但係你要注意喎，一日縮咧就話可以好翻啲啦，咁兩日縮咧或者會有彈兩下咁啦。但係如果連續縮咧，咁唔係咩好事情嚟嘅啦。所以凡事我哋要睇翻下，有好多細節大家一定要注意嘅。就好似頭先上面講嘅，上一堂講嘅咁，喺底部橫盤嘅時候注意乜嘢？唔多需要注意，就係注意嘅時間比較長嘅。咁喺頂部嘅橫盤一定要注意後量要超前量啊嘛，呢個係最緊要個點。所以你咩事情你都要把握最關鍵個點吓。所以如果一日縮咧，即係唔繼續跌嘅可能性咧就出咗嚟啦。咁兩日如果縮咧就有機會係嘛彈一彈，但係如果三日縮咧咁咪仆街啦。咁後尾仲縮咧咪仲死。好，咁如果係下跌過程當中嘅一個橫盤又唔放量，反彈嘅時候又冇量，咁即係後面就繼續跌啦。所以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雖然呢兩張圖好簡單吓，但係大家一定要記住個最關鍵嘅點，喺下跌嘅過程當中，無論有量定係冇量，你都冇雙量，一於唔使理佢，36計走為上計。OK， 咁今日嘅技術課堂到呢度結束，我哋下一堂再見。